發現你哋香港人好中意蛇王嘅喎，蛇腩煲仔飯啊！你睇下呢個黑金嘅紋理就知嚟啱晒地方。香港可能係最尾一個有真正蛇羹食嘅地方，算唔算係香港最平嘅蛇羹？呢個係真正嘅00後美食盲區。我覺得呢間店喺香港係屬於冷門級別好食嘅。我發現香港人真係好中意蛇王啊！咩蛇王兄、蛇王底，但係好鮮甜嗰個蛇王，冇錯。我哋今日食蛇羹，曾經江太市發揚光大嘅一道名菜。我哋埋位，呢個相當於係當年蛇王嘅風采啊！發現你哋香港人好中意蛇王嘅喎，有蛇王兄，有蛇王底，周街都蛇王，都係蛇啊嘛！全部都係蛇。我哋廣州已經冇蛇羹呢樣嘢食㗎啦。廣州好多而家少咗。而家少咗。我哋真材實料啊！真材實料，點解型？唔係話求其。哇！呢個料水喉水啊，整出嚟俾你食。係咪真係用蛇整嘅呢個蛇羹？唔係真係用蛇。即係都有啲雞絲，有啲成少少可以。黑金蛇腩煲仔飯啊！睇呢個黑金嘅紋理就知嚟啱地方。呢個係真正嘅00後美食盲區。實質咧呢間店都係開喺街市裡面嘅，佢環境咧就比較隔涉，可能都係得幾張台。但係真正食正宗嘅蛇嘅咧，我覺得就係要嚟呢啲店。我係要咗一 set 套餐，跟住加大碗嘅。佢正常碗咧就好似嗰個龜苓湯。大家知唔知呢個蛇羹有邊幾種蛇？有飯鏟頭，有百花、金紋，有龍蛇，同埋有過山烏。試下呢個蛇羹先。第一反應係好似食緊碗仔翅咁，第二反應係哇咁鮮咁結嘅。除咗傳統蛇羹之外咧，佢應該仲有啲蛇皮同埋啲木耳，增加咗佢爽脆嘅口感。而喺裡面咧仲有好多嗰啲當歸啊、陳皮嗰啲味。佢嗰啖湯應該係有啲雞骨同埋有啲蛇骨，食起身咧特別鮮。你喺嗰啲濃稠度，好似嗰啲老鼠味咁啊，好結，但係佢結得嚟唔會張住個嘴。食完個原味，再試下啲檸檬絲，檸檬絲都係蛇羹嘅精髓。所以話想食正宗蛇羹真係要嚟香港。蛇腩煲仔飯啊，實質蛇腩咧都係蛇腹部最嫩個位，試下先。佢呢個蛇腩咧，實質啲口感有啲似田雞同鱈魚之間，但係更加彈牙嗰啲口感。呢個同佢嗰個蛇肉嘅肉質纖維比較唔密有關係。個飯反而有啲意外，睇起身咧就焗得好靚仔，好似焗得好透咁，但係相對咧都會濕咗少少。如果再焗得透啲咧，可能會更加香。最尾一啖啊，呢個蛇腩煲仔飯真係好爽，翻到廣州都感受唔到咁靚嘅蛇腩。哇！呢個龜湯濃色到好似嗰啲班沙涼茶咁啊！試下。好濃下，最大嘅感受就係嗰啲藥材嘅味道，生熟地嗰啲味道。嘴咧有少少苦澀味，但係苦澀完之後咧係甘完之後係帶甜嗰啲味道，好似個嘴喺度浸溫泉咁舒服。你呢度食完嘢嘅感受咧，食完個蛇羹再食埋個煲仔飯，咁我個人都係暖粒粒嘅，好似衫都可以着少兩件咁嘅感覺。我以為你哋只有現金支付啊！俾現金最好。咁你哋好平喎，111一個飯一個羹一個湯，算唔算係香港最平嘅蛇羹啊？算啦嘛。算係嘛？又平又好食。平靚正，我都覺得。